佢哋有調查一班人咧，有一班人咧朝頭早好瞌眼瞓嘅，有啲人你叫你瞓8個鐘頭啦，有啲人咧瞓咗8個鐘頭啊，佢都仲係咩？冇嗰啲咁嘅精神嚟講。咁我哋試下嘅精神嚟講，有25%嘅合格，其他啲都仲係瞌眼瞓。10個有2個好精神。會有啲人係咁嘅，你俾瞓足8個鐘頭啊，佢無論點都係瞌眼瞓。始終一個人點樣去補救瞓覺呢？一個人呢，你講，你知道你愛瞓呢，愛 sleep smart 嚟講，愛叻嘅瞓覺。你唔愛瞓覺，唔愛嗰啲唔叻，愛叻嘅瞓覺。喺呢個24小時呢，你好瞓8個鐘頭，你日日都瞓8個鐘頭，咁你要記錄睇你點樣，你有唔有？呢個係講叫你人本身調查你自己啦。你瞓足8個鐘頭，你睇你下晝有唔有瞌眼瞓？你揸車睇你有唔有瞌眼瞓？你食飽飯你有瞌眼瞓？你攞個記錄啦。我瞓8個鐘頭咗，聽日下晝我食飽飯要瞌眼瞓冇？我食飽飯瞌眼瞓嘅啫嘛下晝，所以有時下晝我唔會食飯，我反而我唔會瞌眼瞓。我食咗飯咧，我真係瞌眼瞓。我唔會食飯咧，我又唔瞌眼瞓。下晝，你哋邊個有咁嘅抵受？大部分都有咁啊，有咁嘅冇？好普通係咪？食咗飯下晝瞌眼瞓嘅係咪？係話你瞓足8個鐘頭，你調查到你仲係瞌眼瞓，你增加10分鐘啊10 minute，你增加10分鐘到15分鐘增加8個鐘頭15分鐘增加，係咪你真係瞌眼瞓啦下晝？不過呢個同你講，你要自己記錄。加我同你講，叫你記錄你嘅瞓覺，睇你會瞌眼瞓，係咪真係瞌眼瞓？你增加，係話你到時夜晚愛瞓覺，你有時候起身愛較冷鐘嘅，俾你起身啊！你瞓計睇8個鐘頭到幾多點8個鐘頭你起身，你早啲瞓啦，你早啲瞓早啲起身，係話你早啲瞓覺好過你遲起身。有2個方式，早啲你瞓覺好過你夜瞓覺遲起身。唔好夜瞓覺，係咪你唔夠瞓？你調查你自己啦。你知道講你唔夠瞓啦，個晏晝你瞓覺，係咪你早啲去瞓覺嚟去補翻你嘅瞌眼瞓啊？啊，好過你遲瞓覺遲起身。你早啲瞓覺好過你遲起身。係你夜瞓覺你遲起身啦，係咪8個鐘頭係咪？唔好，仲更加好，你早啲瞓覺，你早啲起身。呢啲係調查噶啦，啊！